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我係啫喱。咁我哋都市人啦，生活壓力同埋工作壓力都非常之大啦，咁就好容易引起我哋嘅便秘啦，或者殘留咗啲宿便喺個肚入邊啦。咁啲宿便殘留咗喺體內咧，就會產生毒素啦，咁就會令到我哋可能覺得個人好攰啦，冇精神啦，有口氣啦，尤其是係女士啦，好可能會喺塊面度出現啲斑啦，皮膚嘅光澤會減少啦，咁樣咯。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款潤腸通便、排毒清宿便嘅湯水啦。咁我呢度咧就用咗1200個 gram 左右嘅南瓜啦，切成一嚿嚿之後擺咗落個湯煲度先。20個 gram 左右嘅蟲草花啦，佢唔單止有止咳平喘、滋潤喉嚨嘅功效啦，而且咧佢對腸道嘅滋潤功效都非常之好噶。咁我今日咧係用野生嘅蟲草花啦，佢比種植嘅蟲草花係幼身好多嘅，但係功效就會更加好咯。養心、安神、補脾、養胃嘅蓮子啦，我呢度會用到50個 gram 嘅蓮子。佢唔單止養胃啦，而且咧佢仲可以幫我哋促進消化啦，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唔會因為消化不良而引起便秘啦。健脾去濕嘅慈實啦，我會用30個 gram 左右嘅。便秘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濕熱而引起嘅啦，所以我會用慈實將我哋體內嘅濕氣咧同埋腸道嘅濕氣咧係清除咗佢嘅。40個 gram 左右嘅百合啦，佢唔單止有寧心安神嘅功效，而且咧佢對修復胃黏膜嘅功效都係非常之好嘅喎。咁我哋個胃好，消化先至會好，咁消化得好，自然就唔使擔心會有便秘啦。百合我會揀一啲顏色比較偏黃一啲嘅，因為呢啲係比較天然嘅百合，冇經過漂白嘅。補益脾胃、潤肺除痰嘅蜜棗啦，我呢度會用到2粒嘅。對於腸胃問題要用嘅食材，當然唔少得陳皮啦，佢有化胃氣、消胃脹嘅功效啦。咁呢度呢一塊陳皮呢，我就已經用清水浸咗10分鐘噶啦，咁白色嘅囊呢，都唔需要刮走佢嘅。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請你哋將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度啊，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所有嘅乾品食材喺製作嘅過程中都有機會沾上好多嘅沙石塵啦，或者係我哋肉眼睇唔到嘅蟲卵啦，所以我會將佢哋清洗3-4次嘅。將佢哋洗乾淨咗之後，就可以將佢哋擺落個湯煲度噶啦。呢一個湯呢，我要用嘅另一個法寶，佢就係雪耳啦。咁雪耳呢，佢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膳食纖維啦，咁佢可以促進我哋腸胃嘅蠕動啦，從而幫助消化。佢仲可以防止大便嘅乾燥啦，同埋潤滑我哋嘅腸道添噶。咁樣就可以保持我哋腸道入邊嘅糞便濕潤啦，有助於我哋排便嘅暢順啦。咁我用嘅係乾品雪耳啦，咁我呢個呢，就已經預先將佢浸咗半個鐘噶啦，咁而家我就要將佢洗乾淨佢啦。因為雪耳嘅結構係比較複雜啦，所以我通常呢就會將個雪耳反轉咗佢嚟洗，利用水流將雪耳入邊嘅雜質沖洗佢出嚟嘅。清洗乾淨咗朵雪耳之後呢，我就會將佢個頂剪走咗佢啦，因為呢個位呢係比較硬啦，同埋煲出嚟呢唔會煲得腍，都唔好食嘅，所以我會將佢剪走佢咯。你哋今日好嘛？留言話我知，你哋平時中意煲啲咩湯水啊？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將剪好咗嘅雪耳同埋啲陳皮擺埋落個湯煲度。咁今日呢，我係用壓力煲嚟煲湯啦，所以我會落2.5 litre左右嘅清水嘅。咁首先我會用個大火嚟將個湯煲滾咗去先嘅，咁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啲湯滾起咗之後，我會轉翻個細火，將佢再煲多15分鐘嘅。再煲多15分鐘之後就可以熄火噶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就會由佢自然降壓啦，大概需要10分鐘左右啦。降壓完成咗啦，好香啊！而家啲雪耳已經煲到軟腍腍啦。不過呢，我覺得啲湯都仲係有少少清嘅，咁我會開翻個最大火啦，打開個煲蓋，由佢再煲10分鐘嘅。用大火煲多10分鐘之後，啲湯就完全唔同晒啦。睇下，好
好香濃，好濃郁啊！呢個湯水就已經完成咗啦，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啊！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多謝晒你哋嘅收睇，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拜拜。